想雪凍啲薑汁同埋雪凍啲奶做薑味雪糕啊？唔係啊，係薑汁撞奶啊！嗱，薑味雪糕你整唔整到咧，我就唔知道啦。不過薑汁撞奶你就一定整唔到。笑啊佢。乜雪糕 AS3 同 AS5遇到問題啊？又想掹開個奶嘴啊！想知道點解薑汁撞奶可以喺高溫下凝固嘅？個奶嘴阻住你隻手指塞唔到入去噶啦喎。係啊，梗係唔使冰啦，因為薑汁。你自己掹開個奶嘴先啦，你咁叻係咪？雪糕你後邊快啲教我點整啊！可以，攞低你把工具先啦，然後做乜啫？將指令卡傳送俾 AI。掹咗奶嘴先啦。呢啲係聽到砰聲。痛嘅其實。好凍啊，溫陣啊佢。脂肪等於肥佬啊！喺度揼釘嚟嘅。牛奶。牛奶。你呢個91分界幾有型啊 ，BB。啊，咁我哋買鬼先。哎呦！哦，自己整咗佢出嚟咧，就會明。唔好味咩？當中嘅科學原理，咁到時候咧，我哋就望住個薑汁咗。哇，好開心啊你！又打自己嘅肚仔。唔好影你啊！你練緊歌啊？男高音啊你就。哇，好勁啊！哇！打玻璃啊！啊！注意仔先。好勁啊你！哇，好勁啊！佢望住我，影你咪影你咯，唔得㗎？唔得㗎？我中意影啊！你爸爸叫我影 close up 嘅，係咪啊？笑下啊！笑下啊！薑汁咧唔使太多，每一碗薑汁撞奶咧，係2湯匙左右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鮮奶大約去到又食手指啦！哇，好勁啊！係咯，點解嘅？咁嘈嘅？然後咧就將加熱咗嘅。OK，夠。